嗱，聽住歌就希望平台唔好封咗佢啊，因為有時間限制嘅。就順便介紹下揀靚紫砂嘅基本技巧啦。咁係好基本幾步啦，可能仲有好多嘅，但係唔講咁多啦。咁外觀就直接睇啦，跟住呢，就睇下裡面個蓋裡面有冇呢個印台。嗱，有印台嘅。第三樣嘢呢，就係睇下佢嗰啲窿做得靚唔靚。嗱，呢個呢，就好明顯見到有兩層嘅窿。呢啲窿啊做得好靚。你插嗰陣時就應該即係插嗰條帶嗰陣時就會好爽啊！咁我睇下茶壺裏面啲窿，嗱，你睇下啲窿呢都好均勻，好正嘅，同埋好緊緻啦。如果個女就正啦，咁你就咁出水嗰陣時咧，出嘢嗰陣時肯定好正啦。跟住呢，最後一樣呢，就要聽一聽個聲音。呢啲好清脆嘅，咁對比一下呢啲渣嘅，個聲音就唔同嘅。咁飲茶之前呢，介紹呢包花生先。呢包花生呢，就係唔係我買花生啊，係直播嗰陣時見到一個70歲阿伯喺度炒，大汗揼細汗。大佬啊，睇到呢啲咁嘅情景，唔幫襯啊都唔得啦，所以就拍咗一包。咁一般般啦，味道。好，咁今日呢，就介紹呢幾招，希望大家鍾意飲茶嘅朋友都揀揾到隻靚嘅紫砂。